喂，唔識玩里數，但又想試下用里數換機票坐 J 嘅人可以睇下呢條片啊！嗱，身邊有啲人問我話，今次坐 PEY 去英國買咗幾多錢啊？其實我都係靠平時碌卡買嘢儲 miles 換翻嚟嘅啫。咁啊去咧就 PEY 啫，回程喺倫敦咧都係坐 Y 翻嚟嘅。咁啊回程啊，除咗因為我 online check in 唔到啦，班機又 full 俾人打散嚟坐之外咧，咁都冇乜特別嘢講啦。咁啊以下內容純粹個人心得咧，就冇廣告嘅。嗱，我平時咧就主要用3張信用卡啦，頭2張都係匯豐，第1張就係 HSBC 嘅 Red Card。本地消費好多優惠嘅，成日都有獎賞，RC 都儲得快嘅。咁啊，第2張啊就係 Every Miles 啊，我去到外地咧多數都係碌呢一張卡嘅。咁 Every Miles 咧1 RC 等於20厘，其他卡咧1 RC 等於10厘。咁啲 RC 咧就可以一直儲喺 Rewards 個 app 度，去到期或者你儲夠 RC 咧就可以直接轉落你個 Asia Mile 度換機票啦。第3張啊就係國泰嘅 Mastercard 啦，不過我通常都喺國泰同快運俾錢先用啦，啲里數咧就會每個月直接入落 Asia Miles 個戶口。嗱，另外用匯豐嘅好處就係可以轉讓 RC 啊，咁就即係有得買啦。我當你坐商務去曼徹斯特為例，來回機票都47000，用里數換係176000里。我當你去買17600 RC，求其上網睇最平1 RC 等於1個1毫2嚟計，都係19700，加埋稅都係2萬幾，點都平過你就咁樣去國泰買張 J。嗱，李生咧我就未試過咁樣買 RC 嘅。嗱，雖然呢個手法有啲極端，同埋國泰唔一定會放位出嚟俾你換，但用呢個方法坐長途 J 咧，應該點都平過你就咁買嘅。